ICC 葡都，佢個中文名叫好想食。好犀利！大睇下先。終於揾到啦！我終於揾到啦！我哋係攞鹽水去檳城。哇！好犀利喎，但係佢好濃咖啡味嘅喎。香港有啊，但係呢個係4倍價錢咁樣咯，同埋係唔好食㗎。啊！你撈麵細種，撈麵香港都有啦，跟住我唔識嗌。係我唔識嗌。老闆啊，啱啱話，因為你嗌錯咗麵，跟住佢覆啖咖喱麵俾我試啊。仲嗰排啲雞係好似似我嗰啲唔係煮飯嘅人嘅食嘅雞。成多個瘦同埋係唔好食，因為我冇諗過好似咁差喎。但係呢啲好難唔好食嘅喎，其實我頭先所有嘅嘢都好難唔好食嘅喎，好抽離喎。蝦還蝦，湯還湯，皮還皮咯。其實係咪落廣告啊？點解我見到嘅嗰啲好多人讚嘅都唔得嘅喂？ICC 葡都。佢個中文名叫好想食。哇！好大喎，門口都。ICC 葡都好多人。哇！佢好多人啊，好深喎。哇！要好大喎喂。係咯。你話要咩啊？瓦煲凍咖啡啊，係咪啊？瓦煲凍咖啡，我哋望下佢個牌有冇寫先。有，我哋揾咗嗰間坐低，然後再睇下咩食先。係咯。係咯，牛白腩。腸粉釀豆腐喎喂。釀豆腐好似有人介紹過㗎。瓦煲？望下係咪瓦煲？魚頭米、鴨蛋腸。佢唔係咩？佢海南咖啡啫。哦。咖喱麵，跟住呢邊有海南茶，啱啱見到。係咯。海南茶。哦，有洗手。好啦，使唔使手先啊？唔使啦。係你而家俾錢都要。係咯。有粥，係糕點啊！我呢個要買喎，呢個話啲人話好食，我炸年糕。啱啱諗住話揾唔到啦，然後我見到喺佢前面啫喎。呢個位後面呢度咯，跟住係原來係呢度點餐，跟住咧佢有瓦煲咖啡。哇！好快喎！落單加油啦！哇！好快手喎！好犀利！大睇下先。終於揾到啦！我終於揾到啦！我哋係攞鹽水去檳城。我仲啱冇，你話呢度有冇理由揾唔到喎？係咯。揾唔到我又好似唔好憤氣咁啊！佢第一啖嗰條味嗰時咧，大啖咧，好香啊，好滑啊，真係。佢又唔苦喎。係咯，哇！超犀利喎，但係佢好濃咖啡味嘅喎。嗯。唔係好正。我唔知點解我媽咪居然話口多酥啊，買口多酥，但係咧其實呢個普遍咧都係薄身啲啲嘅，佢係薄得嚟咧，佢啲牛油係存在㗎。我得嚟咧好正喎，你 feel 到佢有啲牛油咯，唔會話要切到好厚先有嗰個感覺咯。好食啊！香港冇咩？冇。香港有啊，但係唔好食。但我唔香港有啊，但係呢個係4倍價錢咁樣咯，同埋係唔好食㗎。你哋係呢度人？哦。哦，怡保。你可以去怡保食啊！我聽日去檳城啊！係啊，聽日去檳城啊！個個都話檳城都有好嘢食。係咁樣試咗未啊？幾少少？哇！真係好大啊！你下。我佢係一片同一盤㗎。因為食唔到咁多，好多嘢食啊！好食嘅，我以前如果唔係做嘢，我都會去大埔買個冷糕食。估唔到呢度有喎，但係佢叫慢煎糕咯。糖咯，灣珍珠雲糖，佢唔係脆嘅喎。係啊，咁佢琴晚嗰個係脆嘅，呢個唔係脆。但我中意食呢啲喎。即係腍身啲，似 pancake 咯。仲食飽你添啊！啊，因為佢裏面醬卜卜啊，好似嗰啲麻薯波波嗰啲款咧。呢個大蝦麵喎，哇！好飽喎！但係食埋個冷糕真係食唔得落好多嘢。其實我哋飲完嗰個嗌咗杯咖啡，飽啦。
已經飽啦，跟住食埋個冷糕咧，可能你畫面見到好細嚿啦，但係其實已經好飽咯嗰度。但係其實你而家畫面見到咧，我哋咁樣兜啦，佢呢度應該有成個南北球場咁大咯。只係我哋周圍影都好啦，你見到我行到好近就係因為我又唔係幫襯得到，但係我又想影下俾大家睇有咩食。我哋應該係朝頭早一日食一檔咁樣過嚟，即係就算 even 我哋住廁廠街都好啦，其實我哋應該一日食一檔咁樣過嚟咯。如果唔係根本食唔晒，同埋唔可以淨係留3日吉隆坡，要我諗1個星期咁樣先得咯。佢哋係兩姊妹嚟嘅，原來。唔該。Thank you。雲吞麵嘅叉燒，有魚片，有蝦啦，有蛋啦，瘦肉片，試下啖湯先啊！好香嘅蝦味喎，但我好熱頂唔住，好熱啊好熱啊！OK 喎啲麵都，個湯好正，有少少辣，但係好香嗰啲蝦米味好香。我唔知咪中意食蝦咧，媽咪個蝦麵個湯頭咧，好香啊！係極香喎個湯頭。Hello， 你好。OK 喎啲蝦唔錯。好友善啊！呢度啲人，啱時候葡萄講話。啊！你撈麵細種，撈麵香港都有啦，跟住我唔識嗌。係我唔識嗌，都嗌咗雲吞麵，但我唔知係咪雲吞撈麵。睇下先，唔怪得佢俾咗清湯我，因為嗌撈麵。我嗰啲嗌撈麵嘅。你買唔係嗰啲咩？佢係頭先嗌老闆娘咧話係豬油撈麵，即係啱 say hi 嗰個。佢話豬油撈麵，但係好香喎。係咯，好食喎。同埋雖然頭先你見到個鏡頭就係夾住啲炸雲吞啦，但係佢仲係好脆，佢冇腍到。佢個豬油撈麵真係唔失色喎，真係好好食。咁面係好食嘅。係啊。唔會好鹹嘅，睇個樣。OK 喎，睇下先。呢啲冰。同埋平時夏天你唔會食呢啲油膩嘢，因為覺得好油膩。但係咧，呢個係好食。我第一次食過。同埋咧，佢個叉燒好好食喎。你以為佢燶燶地，但係佢甜得嚟，佢係開心嘅喎。關啊！呢個就係所謂咁好嘅咖喱麵。哦，好開心啊！老闆娘啱啱話，因為你嗌錯咗麵，跟住佢撲啖咖喱麵俾我試啊，好香喎！哎呀，我哋真係唔可以淨係嚟一日喺呢度。點算啊？係咯，好後悔我哋第二日先過嚟。係咯。係咯，你見到啦，我哋雖然淨係嗌，其實唔貴㗎。例如我個雲吞麵13蚊啦，媽咪個蝦麵12蚊啦，跟住咧兩杯飲品加埋都係9蚊，係100蚊，你100蚊兩個啦，你親眼正常價錢啦，唔好話特別平。其實係食唔晒，你係要即係可能每日過嚟都1個禮拜咁樣先食得晒嗰啲嘢。所以我又覺得，如果你係同屋企人喺吉隆坡，你可以揀翻富都附近店。最緊要咧係要支持阿老闆呢間，最緊要係呢個開心。多謝姨姨。原來咧做埋午市咧，原來晏晝係會收工嘅喎呢度。未訂閱嘅朋友記得訂閱埋啦。終於停雨，其實喺酒店前面咧已經有間係啲人推薦，就係叫南昌飯店。
佢原來係有 app 嗌嘅。老實講，我睇嗰啲大陸 social platform，好似佢啱評語啫，但係都喺正酒店隔離，即係2-3個鋪位，所以其實係可以一試。個樣好辣喎，睇下幾靚。嗰個湯極鹹喎，即係平時好似紫菜乾湯。海南雞飯個湯咪清湯嘅，好鹹喎呢個。成日同碗黑湯唔係軟嘅。唔係燒臘仲好正常我覺得。係咩？唔係黑湯應該軟軟地㗎嘛。佢個汁好食，但係個肉好普通。食嗰個係咩飯？海南雞飯。對我嚟講，我咁中意食海南雞飯咧，就好濕濕，凍嗰飯。啲飯係凍，個湯咧就似白菜乾湯，但係好鹹嘅白菜乾湯。但啲飯咧，但我而家撩中間，好微溫咯，好微溫啊！面頭食落啲咁嘅味，裏面係好微溫，浸咗攤凍咯。啲雞係好似似我嗰啲唔係煮飯嘅人嘅食嘅雞。係指我買一袋裝嘅嗰啲鹹香雞，客家鹹香雞嘅款，喺香港買嗰啲，應該係40零蚊到一隻嗰啲北維燒。因為海南雞其實係佢有分水門啦，有分新加坡啦，定係泰國嗰種嘅。因為我覺得家有唔同方法整，但係唔同方法整唔等於唔好食咯。佢係唔好食咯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好失色咯。如果咁朝食嗰啲海南雞飯嘅話咧，我覺得無雞食仲正過好多咯。唔知咩嘅。康強街最補海南雞，老細經常會派飯做善事，同埋佢啲海南雞真係好食，介紹翻。所以我冇諗過好似咁差喎。佢個叉燒汁好似鰻魚汁嘅味。佢嗰個半肥瘦其實係肥多個瘦，同埋係唔好食。跟住然後咧個燒腩仔就係燒肉嘅味，好似冇乜大家咁冇個 social media 吹得咁緊要，定係其實我踩雷，即係我中伏。唔係我食落去好似普通芽菜咁咯，佢話好多汁，我又唔知喎。冇乜特別啊嘛，好似肥啲芽菜咁咯。即係同埋最簡單，其實啲芽菜咧，怡寶芽菜咧，佢係老實講靠汁嘅啫嘛。所以如果個汁唔好食，佢就完㗎啦嘛。麻油溝豉油，佢都唔係全豉油嘅。咁又唔會嘥嘢嘅，但係唔好食咯。即係佢唔好味咯。但係我覺得呢個算係少少係 OK 嘅，即係以肥仔牛油量嚟講，佢係 OK 嘅。但係我唔知，因為頭先好多嘢都好似好服，好一半，有少少覺得係咪真係好食？但係呢啲好難唔好食嘅喎，其實我頭先所有嘅嘢都好難唔好食嘅喎。佢呢個大概70蚊咯，好似唔使收加一，咁啊70蚊呢餐。但係我覺得可以奉勸大家唔需要嚟咯，或者睇到嘅可以避開佢咁樣。我哋已經諗緊係一陣間去灣始創街買豆漿嘅，嘢都未食完，因為實在太唔好食，可唔可以咁講？10分俾幾多分？我諗都係5嘅。從今朝去 ICC 嗰個爭好遠啊！好失望啦，啱啱呢個真係。我由第一次食海南雞飯，無論泰式好、水門雞都好，都唔係咁難食。我第一次唔中意食咯。你雖然天氣熱啫，你飯一定係熱㗎嘛，佢係凍嘅。飯係熱㗎嘛，火滾麵都係熱㗎嘛，唔會凍㗎嘛。所以算我哋去買埋豆漿，我哋睇下兜個圈，完結今日嘅行程。我哋而家就喺夜晚嘅始創街咧。我唔知係咪因為啱落過雨咧，真係好似冇乜人，即係係啊，冇朝頭早咁多人添。係啊，因為我哋夜晚可以買雞蛋仔喎，做宵夜啊，係咯。我哋今朝嚟嘅時候都即係尋日朝頭早，都唔係我哋開嘅。佢哋啱啱開啫。或者係因為應該話嗰啲餐室係夜晚收咗，哦。然後就變咗其他嘅鋪頭咁樣。即係雖然我唔係好建議大家劈價，但係咧原來真係有啲地方咧係呢個係一個
必要做嘅嘢，文化係啊文化。泰國嗰度咧就唔得啦。泰國就唔建議啦，係啦，大家都生活艱難，即係10蚊一個10蚊泰幣一個袋都仲要過去劈價，就好唔人道嘅。真係唔多人喎，條路係窄但唔多人。咩名啊你？面啊冇，我借面啊！哇，你仲喺度啊？而家你嘅底獎啊？喺度啦。唔該一個小瓶3個半嚇，少少啊，少少夠啦有半糖啊？好啊，唔該老細。唔該晒。唔該。好。多謝。哦，呢個唔好，唔該晒。係攞長我俾你。哦，好，唔好意思啊，唔該，唔該。即係第一代喺度出世嘅可能，即係幾有豆香味咯。有啊，佢又唔係死甜，唔怪得佢會摘過花園街啦，因為咧，而家我哋行緊呢度係右手邊第2行啦。佢另外呢邊咧，佢中間再開多咗一行出嚟，所以其實而家係有來回有4個 U 喺度。哦。唔怪得咁窄啦，啲路會，但係好犀利喎，好犀利喎，識咁樣開，真係窄過朝頭早好多，朝頭早係得一半嘅啫，即係左右兩邊，然後中間排檔咁樣，冇我想象中咁多嘢睇。夜晚嘅話係冇乜嘢睇，夜晚嘅刺廠街係冇咩睇，接近9點其實佢已經準備收檔，所以呢邊係冇咁熱鬧，好合理。只不過我哋係想買啲豆漿，戒翻頭先唔好食嘅嗰啲味道解。我哋而家去買埋另一個啲人推薦刺廠街一定要食嘅清記雲吞。哦，thank you。好得意，佢都係用膠袋嘅分湯咯，就好滾嘅啲湯真係。清記雲吞嗰個咧，佢係收10點鐘嘅。係咯，我哋上次落到嚟都12點啦，係嘛？唔止，我第一次落嚟唔止啊，成點。其實已經係冇嘢開嘅，冇嘢開點零鐘啦。買定外賣都係差唔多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啱啱喺嗰個清記雲吞麵買嘅嗰袋外賣雲吞，買咗呢個淨雲吞。淨雲吞，因為實在連個麵餅都唔太想食，因為太飽啦。不過佢咧就有成10粒雲吞嘅，係但係唔知你覺得貴唔貴咯？成20蚊馬幣咯。20蚊馬幣即係幾錢？即係35蚊港紙咯。淨係好大隻蝦喎。倒啲散件落湯安全好多啊，大佬。係喎。我驚完全冇味。約冇個半鐘頭仲暖嘅，仲好暖，仲好滾。仲唔係好滾，可以入得口嘅熱，成隻一隻蝦嘅噃，成隻蝦頂嗰啲煙仔餅嘅粗度咯，唔幼噶，成隻蝦真係好大隻。即係桃蝦多咁大粒啦，我諗桃蝦多。係啱。馬幣20蚊，我當你35至35、10蚊人雞，都算係咁啦。好抽離喎，個蝦個味同個湯係唔夾嘅喎。唔知咧，但係真係個蝦都好爽。佢係所以佢係真係鮮蝦啦，蝦還蝦，湯還湯，皮還皮咯。我唔知大家明唔明我講咩，但係佢唔係3樣嘢組合到埋一齊嘅。所以其實係咪落廣告啊？點解我見到嘅嗰啲好多人讚嘅都唔得嘅喂？今日我哋去咗富都食嘢啦，跟住去咗香港商場行下啦，聽日去檳城，跟住咧去到先算，冇安排過任何嘢。